大家好，我係香港辣媽。今日辣媽有個任務就係要去街市揀啲靚嘅豬潤翻嚟。點解要去揀啲靚嘅豬潤呢？因為之前咧收到好多街坊同辣媽講，喂，辣媽，你哋嘅雙色爆炒豬潤咧真係好好味，不過就係太薄啦。咁諗下又係喎，啲街坊中意食厚身嘅、爽口嘅、彈牙嘅。咁我點解唔會用呢個雙色嘅炒法去轉翻我哋街坊中意追求豬潤嘅口感呢？所以今日一於去揀啲靚嘅豬潤翻嚟，重新調整一下我哋呢個雙色爆炒豬潤嘅出品同埋佢哋嘅口感，一定要做到更加彈牙。咁我哋而家去街市，係新鮮豬潤有嗎？有。好啊。係咯。唔新鮮就冇豬潤啊！好。你哋啲豬肉靚啊，次次都係嚟你呢度買。係啊，本地豬肉咧，本地飼養認證。我哋買嘅豬肉同埋我哋買嘅豬肝都係佢哋供貨㗎。老細留咗個靚靚嘅新鮮豬潤俾我哋，見唔見到啊？哇！呢豬潤非常之靚啊！今朝先劏好嘅豬潤，依家我哋終於買到我哋嘅靚靚豬潤，新鮮嘅。咁啊，翻去做調整升級。咁多位 fans 注意啦嚇！如果大家想喺屋企整到好似辣媽呢度嘅豬肝咁好食咧，一定要注意3方面嘅重點。一就係要睇外觀，二咧就要摸質地，三咧就聞氣味。霓虹下你的影子那麼美，我感覺我的心在動，你慢慢靠近那個說哇哦！炒好啦，而家我哋即刻去試下，睇下個口感如何先。走！哇，終於炒好啦，試下先。哇，啲辣椒，我今次係佢加重啲辣，食中辣。哇，我哋啲豬潤都煎得唔錯，金黃金黃嘅。哇，試下先。哇，呢個厚度咧真係好有口感，真係好爽。因為淨係啤水都啤咗成2個鐘。其實上次我去一間蔬菜館食咗佢哋嘅豬潤，佢哋嘅厚度我都覺得好爽口，個豬潤煎得好乾，咁我都好中意，所以我翻嚟咧都即刻嗌佢哋咁樣做。我哋今日都煎一煎我哋嘅豬潤。我每次咧食呢個餸我都要食一碗飯，因為呢啲葱啊，我覺得都相當入味。我哋呢啲葱唔係普通嘅葱啊，我哋呢啲葱全部都係湖南本地嘅小葱，所以咧食起身非常之有葱香味，唔錯。街坊們，如果你嚟辣媽呢度試咗我哋嘅厚切爆炒豬潤之後，發覺好味咧，不妨評論區留言話俾辣媽知。